呢節翻嚟有梁榮忠、Elman 仲有 Patrick 嘅，咁啊，我哋大家都係玩具友啦，又係模型友啦，咁離不開都要去鋪頭睇噶嘛。我哋唔係話淨係中意網上購物噶嘛，都會去實體店啊，同埋都係一種樂趣嚟嘅。咁但係有一樣嘢好奇怪嘅，我唔知阿 Patrick 同阿 Elman 有冇試過？我哋經常去嗰啲鋪頭，其實首先嚟嚟去去，你去開嗰幾間就係去嗰幾間嘅，點都會去即係睇一睇噶啦。咁呢幾間鋪頭咧，其實佢嘅佈置又或者佢擺放所有嘅物品咧，其實嘅方法同嗰個位置咧嚟嚟去去都差唔多噶嘛。咁照計你睇完一次應該都 OK 噶啦，你都記得噶啦。但係有冇一個習慣，就係你哋每一次去到點都要咁樣睇翻晒所有嘅嘢嘅咧？咁嗱，譬如佢呢一框係擺 Bandai 嘅嘢，另邊咧就擺 Takara Tomy 嘅嘢，咁呢邊咧可能擺 Good Smile 嘅嘢，咁你都知道晒㗎啦。啲產品可能你睇得密嘅，其實佢唔係成日日日都有新貨噶嘛。咁但係你又會日日都去睇㗎喎。咁你哋有冇呢個習慣嘅咧？有啊，我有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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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啊，即係即使有一件我已經睇中咗，想買噶啦，咁但係咧，可能佢個價錢啊，或者你硬係覺得去望下，咦，睇下呢隻個面相好唔好先咁樣樣，咁跟住咧就未落手，但係咧個個禮拜我真係未必去到話即係個個日日去啦，但係個個禮拜都去同一個地方，個個禮拜咧都摸翻同一隻，咦，今次擺有隻新嘅喎，原來上次嗰隻我摸嗰隻俾人買咗咯，嗰個面相有少少唔同喎，可能咁樣，咁你點都要去摸一摸㗎。即係我哋呢啲比較嚇老土啲嗰啲咧，係要摸得多幾次，你先覺得珍惜，即係諗下買啦，咁我帶佢翻屋企啦咁樣。我係真係會喎，你都望咗㗎啦，其實即係係如果㗎。玩具模型嚟講，佢唔會有太大分別㗎嘛。嗱，我有時買嗰啲咁嘅 figure 咧，有時佢擺喺嗰個盒入邊咧，佢有時個頭會擰歪咗㗎，即係咧有時可能佢擺你。我咧真係我有時係真係有個唔知係咪情結啦，咁我見到咦呢隻係歪咗嘅喎，硬係覺得差少少嘅，咦睇下佢會唔會俾人買咗先跟住攞隻新嘅出嚟，咦呢隻嗰個叫樣試正喎，咁樣我先買，我真係有啲咁嘅怪癖。哦，阿 我係 Elman，你係咪又會㗎。係咁樣㗎？有呢個習慣㗎？我啊，如果你話點解望完又望咧，即係去一個地方係咁睇完又睇咧，梗係會啦。係啊，咁但係我覺得最大嗰個原因係咩咧？對我嚟講啊，最大原因就係咧，我通常係咁望完又望咧，嗰件玩具我都係未擁有，而係想擁有嘅嘢嚟。係啊，咁你咪成日望咯。點解望咗咁多次都唔買咧？冇錢咯。哦，即係好似嗱，即係好似咧啲名車咁樣啊。你行過法拉利啊嗰啲超跑門口咧，咁你都係望完又望啦，係咪先架車啊？係啊，但係你就係每次行過你都會望。係啊，我就望啲豪宅咯，即係望完又望，望完又望，因為都仲未住到入去咁。跟住就望門興嘆啦。望門興嘆嗱，我都要實不相瞞啊。其實咧，我呢個習慣我由好細個嘅時候已經開始有，就算嗰盒模型又好，玩具又好，我望咗好多次，我每次都會望嘅。我有少少，我覺得同正話 Elman 講嘅一樣，因為我未買到，所以咪望咯，即係望咗就好似買咗咁樣啦。咁同埋咧，都有陣時咧，未必一定係咪嗰個即係你有冇嗰個經濟能力去買嗰件玩具嘅。嗱，以前細個咧就梗係話佢冇錢啊，未儲夠錢啦。咁到而家又唔係自己好有錢喎。咁但係你話我買一盒 entry grade，咁我都仲可以買到嘅咁樣。咁但係咧，我都會望嘅，即係都係會望嘅。咁但係咧，我就喺度諗緊，究竟我哋望緊嘅時候不斷望，我哋個心諗緊乜嘢？即係我覺得咧，就好似一個內心鬥爭咁樣啊！嗱，首先我撇除嗰個經濟能力先，即係咪唔夠錢買？我撇除呢一樣嘢。咁你成日唔去買咧，就係你個心未決定買定唔買啊？究竟買嘅好處多啲啊，定唔買嘅要點多啲啊？咁你成日就喺度內心掙扎啊！譬如我睇中咗一盒最新嗰盒MG 巴巴托斯嗰盒，咁跟住我仲未買啊嘛，
我每一次去到咧，我都攞上手睇，次次去到佢都係擺嗰個位㗎啦，就攞上手睇。啊，我點解要買佢咧？因為呢隻個造型好靚。跟住我另一邊廂嗰個聲音就同自己講，唔係喎，我買佢嘅話咧，我要買埋嗰個拍市喎，拍市好貴喎，仲要係雲行喎，即係我就會不斷有呢啲咁樣嘅內心鬥爭，去到最後我冇辦法落到一個決定，於是咧，咁我咪走咯。咁然後下一次翻嚟又嚟一次啦，我呢隻我未買喎，咁我點解要買？因為個造型好靚咯。點解唔買啊？因為佢啲拍市係分開係要雲行咯。咁又嚟一次，即係直至到個內心鬥爭有一個結論啦，即係最後都係買啦，都係買啦，博取。咁你估下幾時會有呢一個鬥爭出？幾時會有呢個結論出現咧？減價，減價冇咁快啊嘛，飲多咗兩杯。嗱呢個有可能啦，但係飲咗兩杯，我又唔贊成大家去睇玩具啊，或者咁樣啊。幾時會最容易？你有呢個決定落到咧，就係啦，就嚟冇貨。你見到剩翻上車最後機會，剩翻最後一兩口，剩翻最後一兩口，係啊，你就唔買冇啦，你買啦咁樣，即係呢個咧就唔好諗咁多啦。就算佢之後嗰盒係雲限，我都唔好諗咁多，呢盒博取先買咗。咁嗱呢個心理咧，我唔知有幾多朋友同我一樣啊，即係最後嘅時候唔買就冇啦。所以咧，我奉勸所有嘅嗰啲鋪頭們咧，唔好擺咁多盒出嚟。你擺一兩盒出嚟，係啊，啲貨會去得快啲嘅。其實應該會。唔好補貨補得咁密啊！係啊，咁有啲好中意咧，就係特別係百貨公司咧，當然係。咁佢就成棟擺晒出嚟噶嘛。咁大家買嘅時候有另一種樂趣嘅，因為如果你咁多擺出嚟咧，大家就感覺上我有得揀啊，即係我揀一盒最靚仔嘅。即係呢一個啦，咁呢個又係另一個想同大家傾嘅。咁點解同一盒模型擺晒喺度有咁多盒？你買嘅時候，你點解唔係隨意攞一盒出嚟，而係都要我要揀呢一行最低嗰盒啊？定還是即係你要揀一盒？點解要揀呢？明明係一樣噶嘛？八角星人嗱，呢個係八角星人啦。咁但係啊，如果你話玩具或者成品咧？咁大家又會睇啦，如果見到嗰件貨啊，你話全部封密晒嘅，咁啊純粹睇個盒啦。咁如果你話係見到個樣咧，你就會攞好多隻出嚟對嘅，即係究竟呢隻嗰個顏色上得好冇咧？呢隻個面上有冇崩啊？即係你知得而家成日話個 QC 未必隻都咁好啊嘛。係啊。咁大家就會揀。你哋買嘢嘅時候。即係如果你哋落到個決定，係咪都係會係咁樣揀到一盒你自己滿意嘅先至肯再買啊？係啊，尤其是我揀 figure 咯，你真係又未到真係嗰啲驗屍官咁嘅，但係就真係唔會，即係佢隻都要望一望你呢隻合眼緣啦，咁先買翻去咯。即係話點啊？合眼緣先至合眼緣，見到咦呢個好似游得 OK 喎，即係呢個游得 OK，呢個樣好似兇狠啲喎，跟住就合眼緣就帶翻屋企咯。嗱，咁啊 Elman 咧就中意玩啲 art toys 噶嘛，即係嗰啲朗膠嗰啲咁樣。係啊。喂，咁你買呢一類型嘅嘢嘅時候，你嘅揀法同我哋係幾唔同嘅喎？你會點樣去揀咧？art toys 咧基本上冇得揀嘅，即係唔同啦，係嘛？有得買咧，就已經係對你最大嘅恩賜嚟㗎啦。哇！係啊，即係玩 art toys，如果你玩嘅，譬如有啲比較出名嘅設計師，咁啲嘢基本上瘋搶㗎啦，係啊。仲諗住揀邊隻啊？冇噶，有得俾你買就好好，甩咗色你都要硬掘噶。嗱，但係咁樣喎，因為即係問多兩句。嗱，因為始終譬如朗膠啊咁樣，佢真係逐隻搞噶嘛。係。咁但係佢一定係每一隻都有少少，即係少少人工上嘅唔同啊嘛。係。咁你冇得揀嘅話，你個心會唔會即係雖然話我唔買就冇，咁但係你個心都會唔會有啲戚戚然？呢隻係咪最好嗰隻咧？咁樣會唔會有呢個心態喺度咧？其實玩呢啲又真係冇咁嚴重，我覺得。我覺得就算大部分玩家都係啦。當然，如果你話調翻轉唔係嘅，我可能玩 Pop Mart 嗰啲盲盒嘅。咁可能會有。係啊，但係因為佢盲盒啊嘛，你抽翻嚟就係抽翻嚟，你都冇得揀點樣抽。你就算俾你揀到個盒
外盒靚都冇用啊，個餡係咪你想要嘅？係咪？所以又變相嚟講，佢哋嗰邊冇咁多驗屍官呢樣嘢，係一樣會有，但係冇咁誇張。係啊，或者你話有啲人中意辣 BuBu，中意魔芋嘅，咁佢炒得好勁嘅，你邊度有咁多盒揀啫？嗰陣時係咪？即係有得買。又係嘅，所以會有少少唔同。就同譬如話，我哋而家買超合金或者買SHF 有少少唔同。係咪 SHF 可能呢個價錢，喂，全個商場都係咁上下價㗎啦，你咪揀到滿意為止咯，係啊。但係Art Toys 啊呢類型嘅嘢，通常都係比較個數量比較少。係啊。咁因為最近咧，我都接觸咗一啲朗膠啊嘛。咁大家遲啲睇我哋一啲片段，你都見到啦。咁有啲咧就真係你會見到真係每一隻都有每一隻佢自己嘅唔同嘅地方嘅。咁我就覺得咧，即係好似 Elman 話齋，第一樣嘢就喂，我有啊，有就算啦，即係如果咪就冇噶啦。咁另一樣咧就係，我就覺得佢好似每一隻都有佢自己獨特嘅地方，同模型唔同喎。即係模型，除非你話真係嗰件件啤爛咗，冇得好講啊。如果唔係嘅話咧，其實佢每一隻砌出嚟係一樣噶嘛。即係朗膠咧，就係佢隻佢又好有自己獨特嘅地方嘅。即係呢個我就講，即係要係咁樣嘅角度去欣賞佢先得咯。咁當然咧，你話去到揀嗰個情懷咧，就係以前開嗰啲大盒啲嘅超合金啊，即係早年嗰啲咧。咁因為佢揭開咗，之後有個玻璃紙噶嘛，即係或者有一個透明嘅一塊冚，睇到裏邊件貨噶嘛。嗰陣時我就見好多人咧，就係咁揀啦。嗱，我唔係要攞呢件貨出嚟喎。嗱，攞件貨出嚟，個老闆一定唔肯過你啦。咁但係你淨係打開個蓋。跟住裏邊，我透過嗰張透明嘅嗰個 cover，你睇裏邊嗰件貨咧，我見好多人就對啦。呢個有冇崩咧？呢個有冇花咧？呢個係咪最靚咧？咁大家就喺度揀啊！真係有少少好似嗰啲即係除咗八角星人之外咧，驗得就驗嗰種嘅感覺，就係真係有嘅。即係呢一個有。咁但係相對而家嚟講，我又覺得叫做少咗啲啦，但係都有嘅。但係就冇以前咁嚴重咯。係啊。咁當然啦，就正話講話，你去到同一個地方，睇翻同一樣嘢，無論你去幾多次，都係做翻同一個嘅行為咧。即係我覺得咧，已經係進入咗一種咧，參拜嘅儀式噶啦。我覺得已經係。我有時候我老婆都會覺得，喂，你上個禮拜都睇過啦，點解今日就又睇嘅咧？係咯，跟住我話未有嗰個衝動。有時買玩具都有時係有啲衝動噶嘛。係嘅，即係可能你嗰一排你冇乜買過玩具，你突然間呢排你有一隻摸咗好耐啦，咁突然間嗰排冇乜買玩具喎，就帶佢翻屋企啦咁樣。咁係嘅，始終係會有呢個情形咯。我太太係唔明㗎，佢話點解你個禮拜都摸同一隻，不如我買俾你啦。我話唔得。我要自己諗到一個點講咧，即係一個適合嘅時間，我先會買嘅。可能突然間我有啲嘢獎勵自己啊，或者突然間我中咗六合彩啊咁樣，咁我就帶佢翻屋企啦咁樣。喂啊 Patrick， 下次如果你老婆仲係咁同你講咧，你唔好咁樣答佢啊，買咗先啦。唔係都唔使啊，咁你未必個心情係想買啊嘛。嗱，唔好委屈自己，即係如果你想買就買，你唔想買就唔好逼自己。但係如果你老婆再同你講話，你睇咗咁耐，不如我買俾你啦，你可以咁樣講，不如咁啊，你而家俾咗錢我先，我想買嘅時候我先至嚟買咁樣。你袋咗。同埋有一樣嘢咧，有一樣嘢你話點解會行咁多次都睇同一隻咧？有時我就係有少少嗰啲嘅強迫症，因為我知道咧，我買咗一盒之後咧，我可能要買晒嗰個系列其他嗰幾隻。咁咧，你嗰個咩就會耐多啲啦。你嗰個即係你個盤算就會多咗啦。係啊。咁諗下，唔係淨係買呢隻嘅問題，買完呢隻奸角，可能我就要買埋其他嗰啲咁嘅樣噶咯。咁你就即係嗰個投資係大嘅啦嘛。所以真係摸到佢真係好中意先啦咁咯。哇！咁我相信咧，你正話以上呢番說話咧，我相信聽到嘅，特別係開鋪頭嘅朋友們咧，即係啲老闆咧。會對你係另眼相看啊！一定會好中意你啊！你買開嗰個，原來你會掃晒所有嘅，幾隻咯，幾隻，就會好中意你。嗱，正話我好贊成一樣嘅，買玩具真係好講心情嘅。即係另一個咧，點解你望完又望，望完又望咧？其實可能
你未係嗰個想買嘅衝動帶到你要買嘅，又真嘅。係啊，係。嗱，有冇留意到咧？其實如果你好開心，或者你好唔開心，都會買玩具嘅。但係唯獨是，如果你嗰日個心情好平靜咧，你未必會買玩具嘅喎。係啊，係啊，即係好開心我咪去買咯，好唔開心我氹下自己啊咁樣。即係你中間咧，譬如我今日我心境平和，我未必會去買嗰件玩具喎，好平靜。即係通常係咁樣，好奇怪嘅喎。有啲玩具係咁。係啊，因為你買玩具嘅嗰個衝勁咧，你會即係會係要邊一個做8尺㗎？哇！真係心情為主嘅啫喎，即係講下有冇心血來潮嘅啫喎。嗱，又係即係又係一股突如其來嘅衝動，你又會唔會買啊？就好似衝鋒陷陣咁嘅打仗咁咋嚇，一鼓作氣。嗱呢個又係，呢個又係，即係大家係即係男人啦。咁其實咧，我哋都知嘅。如果我哋真係想買個模型咧，即係我哋之前都講過一次啊嘛，打風落雨我哋都衝出去買噶嘛，真係好講嗰個一鼓作氣嘅，真係。咁如果你係冇心情咧，風和日麗，你都覺得不如下次先去啦，即係就係咁樣，都會等嗰個衝勁嘅。係咁所以咧，即係希望大家無論係你望完又望，望完又望，你唔知自己望緊啲乜，又或者直頭唔知自己諗緊啲乜嘢，總之你係習慣咗我要望，變成一種儀式又好，咩都好啦。其實最緊要嘅就係你去一啲實體店，你去摸到一件實體嘅玩具上手。即係有嗰種感覺，咁當然啦。如果你話你上網上完又上，上完又上，你都係撳嗰個版面嚟睇都得。咁但係都希望呼籲多啲朋友們同我哋一樣啦，去實體店真係攞件貨上手去買啊！嗰種感覺咧係會即係正好多嘅咁樣。咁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實體店，亦都希望大家支持傾動漫啦。咁麻煩大家 subscribe、share， 俾個 like 同埋俾啲 comment 我哋，因為你嘅支持對我哋好重要嘅。咁大家都知我哋出片比較多，可以嘅話撳埋個鐘仔，同埋睇晒啲廣告啊！最近亦都有好多朋友用唔同嘅方法支持我哋嘅，除咗你話請我哋一杯咖啡，又或者食個早餐，我哋都係好開心嘅。如果你用另外一啲方法，我哋都全部都好高興。最緊要隨心隨意就 OK 噶啦。咁當然麻煩大家用你哋嘅網絡話俾身邊嘅人聽，有傾動漫呢個平台喺度。我哋日日同大家傾動漫嘅，我哋下次繼續再傾過，拜拜，拜拜。